就到呢個臘味飯，梗唔加豉油住啦，豉油點噶嘛，唔係咩？係啊，因為你臘味五指毛肚26蚊一斤，五指毛肚出嚟添，仲走埋出嚟添嘛！朝頭早差唔多9點鐘嘅河魚市區，幾安靜幾舒服，好舒服啊！未必係一個好好揾食嘅地方，但係住得幾舒服。係，佢規劃都幾靚。朝頭早嘅太陽，一部3輪電動車，係咯，咁都得㗎。幾好玩。4部公交，不過喺依度梗係寧願開車，一係電動車啦。係，一係電動車，我都喺度開個電動車，好爽㗎。梗係爽啦，咁闊啲路。好爽㗎！等陣我哋去買餸可以試下㗎。你嗰廣州啊，廣州真係人太多。係。但係又人多有機會多咯，係啊。即係啊，你呢度嗱，好似尋日睇嗰啲店真係，我算你幾平租啦。係啊，即係點都係揾食會好啲咯，工作機會會多啲咯。梗係機會多啲會好嘅。你睇下，哪怕去個酒樓隨便咁樣都4-5千蚊，唉，間都請人咁樣。停車咁隨便停嘅，係咪？廣州就停車艱難。同埋感覺到咧，即係啲空氣係真係好嘅，同埋乾燥咯，可能係真係呢幾日。係旅遊業嘅啫，呢啲就係旅遊業嘅，冇其他。因為你嗰個水源要保護嘅，好緊要㗎呢個水庫。哇！呢度圍住呢塊地都未開發，肯定係起樓盤啊！但係因為而家即係都唔係咁容易啊！呢啲又咩嘢啦？你要有咁嘅人口密度先至開發得到房地產，過量開發又係城市又高大上啦嗱。呢一種即係嗰啲3、4線城市都係咁，都係。但係如果作為3、4線城市，我哋去過呢幾個咧，其實呢度係幾舒服。係呢度係算好。嚇！佢感覺呢度係算幾好嘅。起碼比嗰個叫乜嘢啊？衡陽好，即係係啦。湖南嗰啲啊。湖南衡陽都唔差㗎，唔好諗住佢好偏遠啊！佢喺湖南省嘅經濟地位都幾高㗎，又係旅遊城市，係咪？同樣亦都係旅遊城市啦。真係人影都冇隻，又係。所以有時而家啲人啊唔生細路仔，啊，人啊更加少以後。其實啊，呢一種狀態會持續好持久啊。所以你話炒樓呢樣嘢啊，根本都要講需求嘅，即係你樓價嘅咁樣，你所有經濟都係最終都係要講供求關係，你要尊重市場嘅供求關係，供大於求啊，自然會降；供過於求啊，自然會降。供不應求咁樣，你梗係升啦啲樓市。所有大城市嘅，雖然你話周邊起到咁多樓盤啊，但係大城市嗰啲咧，仲係企得好硬。就係咁解。你廣州咁係啦，疫情啦嗱，跌啦，跌極都跌唔到落去。心理最低位呢排經濟又話差，都係咁。係啊，你呢度跌到寶安都買到一方一個月。廣州幾時跌到保安啊？服務員一個月買咗一方咁樣啊，就係啊供需平衡。你唔會買豪宅咁梗唔得啦，都起碼諗得到啊！廣州你保安你識加個0，你都有啲吃力。係啊，有啲吃力啊！別墅區先仲要靚啊，不過真係冇人嘅參與。
今日星期一。我哋又嚟咗飲茶啦，又係嚟呢間。上次我嚟過啦，確實唔錯，所以帶老婆嚟試下。呢度係真係幾好嘅。咁同埋真係一定要早啲嚟，如果唔係嘅話嘅咧，就冇窗邊位。咁啊，肯定係窗邊位有啲陽光會好啲嘅。雖然睇出去外邊唔算話勁精彩，服務超好，有公筷啦，所有都齊晒嘅。有茶位幾錢啊？今日6蚊係嘛？又嚟食早餐啦！我哋可能會連埋中午飯一齊食，應該係要揀多啲嘅。未必㗎嘛？我哋好隨便嘅啫嚇。原先諗住去從化，諗下又改。呢啲好隨便嘅。豬紅湯好嘛？朝頭早暖暖地。你中意點咩嘢？啊，老婆中意食啊嘛。中山粉嗰隻冇嚟喺度食嘅。我係想點翻啲呢度當地有特色啲嘅。即係譬如炒米粉啊嗰啲咁咯。呢邊咧食艇仔粥，我冇理由嚟呢度食艇仔粥㗎。嗱，豬雜蒸米粉、牛肉蒸米粉、肉碎蒸米粉，我上次試過，呢個真係唔錯嘅，而且係當地比較有特色，仲會有特價添，特價係9蚊9嘅蒸排骨、陳村粉、小籠包、大細喜好喎，5福臨門，乜鬼都有。我覺得呢3個係應該要揀一個。都係嗰啲嘢嘅。飲茶都係嗰啲嘅，其實仲有呢個得意嘅，呢個叫做五穀雜糧蒸點，仲有隻狗狗添，時歐醬炒豬腸粉、蝦餃和葱油餅啦。呢個地方咧就叫長豐國際酒店，都幾多人喎。好多人嘅，後邊全部坐滿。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咧，再遲多5分鐘咧就已經係冇埋㗎啦。同埋去嗰啲商場鬼嘢。而家係9點鐘，估唔到飲茶。飲茶呢度多人，因為整得好啊嘛。咁呢度附近咧有市場啦，我哋等陣可能會去，又或者恐龍公園啦。恐龍公園喎。恐龍公園你都想去啊？要俾錢㗎喎。咁同埋仲有我哋住嘅酒店就係呢一星附近啦。呢度如果我哋要去高鐵站咧，揸車我講緊20分鐘，咁啊其實唔遠㗎嚇。先頭我哋入嚟嘅時候，亦都有見到一班香港嘅遊客，佢哋應該係自由行，唔係跟團嘅，我估嘅啫嚇。咁啊影晒相咁幾開心。同埋咧呢度飲茶雖貴，但係如果你住呢個酒店，然之後喺度飲茶咧，其實係一個唔錯組合嚟嘅。我都唔記得咗，早知琴日住呢個酒店咯。不過其實琴晚我哋嘅酒店都唔差，唔差，好新，好新。而且樓下全部都係啲商業，雖然人唔係好多。係呢邊就稍為高端少少，艾草糕左邊呢個，但係呢個唔知係咪馬拉糕啊？呢個就艾草嘅。第二就係個排骨啦，排骨咧就呢度啲芋頭9蚊9啊嚇，記住9蚊9啊，唔好以為好貴啊！夾個芋頭，頭早飲個早茶，食個排骨，好啊！唔飲茶先其他我唔知，有日子啦嚇，試下排骨啦嚇。咁啊9個9係正常表現㗎排骨。粉到。最精彩係個芋頭。粉到咩咁？一夾就開。但佢又唔係爛喎，琴晚嗰日少少爛我都得。排骨雖然白，但係食起身都有嗰啲咬口嘅，唔係話咬落好似發粉咁咯。呢個又嚟埋啦，啫㗎，鐵鍋咯，啫㗎，個煲好熱㗎，個煲係熱嘅，唔係不落去嘅。係咪要擺一擺先食嘅咧？攤下先，好熱啊！放一放係咪？佢下邊係墊咗啲洋葱嘅。廣州人對飲茶係一定要完成嘅一件事情，好重要喺我哋心目中。最緊要咧係飲餐茶，飲少少食少少點心。仲有一個係咩鬼嘢？仲有一個臘味飯，係點解我哋會叫呢啲嘢食咧？叫翻啲有特色啲嘅。肚餓啦，我唔等啦，我嚟試下呢個艾草糕。佢呢種做法係似馬拉糕咁樣，但係咧就落艾草咯，係喎，好煙韌嘅，哇，好煙韌啊！馬拉糕，係呢一隻艾草糕啊，
其實換咗個顏色咧。係啊，艾草味嘅，有艾草嗰啲香味咯，幾特別係。哇，彈熱咯，呢個要用筷子夾住。呢個都可以。係好似嗰啲艾糍嗰種味道，但係咧嗰啲係黏口啲，同埋會有花生。呢啲咧就係馬拉糕咁。其實唔容易啊，整到用嗰啲應該係黃糖換成係艾草汁啊嘛。又或者客家菜，即係本地嘅菜。老婆喺度講緊，個意思就係話嚟到河源食呢幾餐咧都好滿足，冇乜踩雷，全國都一樣噶嘛，係咪先？食辣火鍋不如食牛肉火鍋，潮汕嗰啲嚇。你一樣係可以要辣嘅。都係芋頭啊！芋頭呢樣嘢都幾百搭。芋頭都好食啊，仲好食過排骨呢邊呢個啊，因為咧佢有嗰啲牛仔骨嗰啲汁啊，超好食。咁如果我哋去馬來西亞旅行，冇得飲早茶咁點辦？你放心。馬來西亞都好多嘅咩？吉隆坡，咁都好似試嚿牛仔骨。哇，幾靚啲色水，好正喎！有諗過河源蒸米粉嘅，咁上次食過啦，食臘味飯今日。哦，好啊好啊，就係呢個啦，臘味飯，佢呢個盅幾有趣。咁如果講份量咧，就蒸米粉會大份啲嘅，哇！但係就冇咁精緻咯。等陣我哋計劃係咁嘅。臘味飯。首先咧，我哋會去市場行下先，買少少餸，真買嗰種，唔係淨係睇嘅。之後咧，翻去酒店小休一輪，執好房，因為我未退房嘅。大概嗰陣可能12點鐘之前咧，就去睇恐龍博物館。睇完恐龍博物館咧，再決定翻唔翻廣州，啲還是係翻去從化，啲人成喺深圳，佢到時再講。不過深圳應該唔去嘅機會好大，因為要行嗰條高速公路咧好煩嘅。至於從化咧，我總會覺得從化唔使專門喺嗰度住一晚，係咪？到時再算啦。呢個牛仔骨咧，佢唔會話好多發粉嗰種啊，醃到好犀利唔係嘅。我認為牛仔骨咧一定要有咬口，但係又唔可以太硬。有牛味啊！又有牛味啊！就算落咗啲黑椒粉咧、胡椒咧，都唔會話為咗遮蓋佢嗰啲味道。其實啊，可能睇完恐龍博物館，如果唔去從化，咪揾個大排檔食完咁就走啦，唔出奇嘅，到時再算咯，係。講得多到時一陣間講咗大。有呢個馬拉糕。一樣係咁煙㗎，彈下彈下，冇揀錯，就到呢個臘味飯，梗唔加豉油住啦，豉油點㗎嘛，唔係咩？係啊，因為你臘味本身都鹹。臘腸，啲臘肉啊喂，啲臘肉靚。臘肉，呢個，我有臘鴨啊啦。仲有臘鴨喎，我唔臘鴨㗎。佢係一人份嘅，所以咧就一人份啊，食完就飽㗎。係啊，啲飯係幾靚嘅。食就最啱。3個人就少咗啲。3個人就少咗啲，睇過。好深嘅。我好中意啲臘腸雪到咁。細個咧，有時候阿媽懶咧煮飯咧，咁啊懶啊，唔得閒啊，咁啊點咧？你煮條菜啊，跟住咧就將啲臘腸擺個飯面度蒸煮好咗佢，咁再嚟咧打個雞蛋落去，咁啲飯咧唔知點解特別香啊！同呢度一樣嗰種感覺，特別有油嘅香味。臘味飯唔使添豉油嘅。唔使添豉油，因為佢裏邊嗰啲臘肉咧已經有味道嘅。呢度好似有打折㗎，我唔係好記得。上次嚟好似有打折㗎。不過我覺得咧，
呢個茶樓咧喺呢度咧算比較高消費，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有感而發嘅就係、通常一啲小城市咧，因為佢嗰個冇咁多人買嘢，冇咁多人，冇咁多客人啦，所以咧餐廳好似琴晚我哋去嗰度咧，其實佢係會價錢比較貴。一來當然人哋係真材實料，係好嘢，呢個係真嘅。但係咧，如果同樣一間鋪頭擺翻喺廣州，可能你會客人好夠多啦，咁啊自然咧價錢咧就會適當會降低少少。呢啲就係大城市同小城市嘅分別。呢個茶樓係好嘅，呢個係真嘅。但係如果同樣呢一堆搬翻去廣州嘅話，可能你如果打5折係鬼嘢。係，可能茶樓就差唔多，但係琴晚嗰啲飯店就唔同啦。飯店就會平啲喺廣州，因為呢個咧話晒都係5星級酒店嚟㗎，係唔同嘅。飲茶差唔多。咁如果你話最平嗰啲咧，咁飲茶啊，我講因為廣州平啦，5折喎。但係如果講個餐廳咧，就真係大城市，譬如廣州啲嘢，食同樣嘅嘢食咧，係會平啲，多人嘅自然平啦，飽飽最終埋單係110幾蚊，100幾蚊有找嘅，對得起呢個價錢，服務又好，佢已經有加收服務費，你知唔知啊？係嘛？係啊，即係都可以。4款點心。唔係，如果你住呢度就仲抵，打5折。同埋咧，再講多次，住呢度一啲都唔貴。我之後再確認過，上次睇已經平，今日再睇過321蚊，5星級酒店喎，停車場咁同埋咧好多公務車停喺度㗎啦，你睇下。雲浮公務，雲浮揸車揸到嚟呢度開展呢個學習嘅工作，監督啊！咁幾時到雲浮監督咧？係咪先？車係停咗喺嗰邊充緊電嘅，佢呢度仲有慢充樁。其實咧，我哋過去太平古街嗰邊，咁咧嗰度有個市場嘅。古街我行過啦，唔行啦。咁啊，但係既然去到啦，都帶個老婆去睇睇。咁或者上次唔熱鬧，今次熱鬧咧，係咪先？都唔知點解嘅。行下啦都。係啦，過去睇完佢咁啊，再翻去酒店咁啊，差唔多噶啦。我哋而家咧就去市場行下太平古街。好啊，去下。好安靜啊條路，真係好安靜。好安靜啊嚇！即係少咗邊種咧？即係譬如咧，你喺廣州啊，過紅呢啲咁嘅十字路口咧，一放燈之後，嗰啲咁嘅電雞啊！俾一聲咁行噶嘛，人行電雞，呢度就冇呢樣嘢，好安靜真係。我鹽焗雞係呢個特產，係咪嗰啲客家鹹雞咧？係。哇！佢呢度整雞啊，真係好食。係。啲雞靚，首先要啲雞靚先得嘅，啲雞唔靚啊，唉，即係廚師都無力回天啊。高級大廚都即係你食材唔得嘅，叫到食得落咁咯。呢度老城方向咁，即係呢度叫新城，人民路、元光路，都係叫呢啲名。嗰啲咁嘅路牌啊，真係全部都係呢啲名。其實呢種情況啊，好多城市都係靚會都靚，但係冇乜人。係啊，即係除咗大城市嘅以外咧，特別係一啲細嘅城市就會係咁嘅。太平古街，係太平古街，有啲鋪唔開嘅。我上次嚟過，我就喺度踩電雞。呢啲就開啲，即係嗰啲居民區嗰啲都仲可以，但係個天氣又真係好靚，藍天白雲，好舒服，啲陽光射埋啊！睇下我上次有冇去過。太平新街到達目的地，就係呢度。100米後到達目的地。呢度啊，揾車位好難嘅，你唔好睇佢啊，真係。唔使錢啊嘛，車多啊，人手一部車㗎，唔係話
一個家庭一部車，我懷疑係每個人都有部車。除非佢唔想揸，係啊，或者年紀大。我哋又嚟到市場啦，咁嚟市場做咩？梗係買餸啦嚇。幾涼爽啊！今日着衫又有啲熱唔着又凍嗰種咯。嚟得比較晏啊，而家都10點半㗎啦嚇，11點咁滯啊，所以人可能會比較少。不過我哋係要買餸嘅。呢度嘅市場又係半戶外咁嘅喎，而且大。例如呢度有賣糧油㗎啦，前邊就賣豬肉㗎啦，賣蔬菜㗎啦。呢度應該係叫做河源市中心市場。嗱，呢度就多人氣啲啦，同先頭經過啊，又或者我哋住嗰個酒店嗰啲比起身，賣白鴿㗎啦，賣鴨㗎啦，雞鵝鴨都有，羊肉啦，廣式燒味啦，熱鬧喎。斑鴨又有啦，定係青頭鴨咧？呢啲叫做放養江西雞啦，裏邊喺度斬緊雞。嚟到呢度咧，有一樣特產想買，唔知呢度有冇？就係河源米粉啊！咁啊行咗先，蚌呢啲係河鮮嚟嘅，呢啲係大螺，呢係田螺定係石螺啊？石螺啊，太大隻唔好食嘅。係水產都係有嘅，啲水靚啊嘛，水庫咁多，啲水產梗係好啊！前面熱鬧啦，終於嚟到河源咁多日咧，呢度係見得最多人嘅地方，係嘛？嚟咗河源咁多日，包括我上次嚟都係，而家買餸最多人嘅，好似趁墟咁嘅感覺咯。同埋咧，佢哋有呢種桔仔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好似嗰啲金桔咁㗎，但係咧係野生嘅。啲地方咧，我哋願意買餸啦。佢全部寫晒價錢，一個老婆已經走咗埋去。1蚊半大白菜我見到，咁啊菜價其實咧同廣州差唔多，應該係可能貴少少，都係正常嘅，唔算離譜嗬。4蚊菜心，有西洋菜3蚊半，江西茨橙10蚊5斤，同琴日嗰啲一樣咯。有西瓜都有啊，5蚊一個，超繁忙呢個位置，幾熱鬧。呢度咧就好多人開摩托車啊咁嘅，就唔係純粹係電單車嚟嘅啦。反而電雞咧，反而個比例唔算太高。咁佢哋電雞都要上牌嘅，呢種係臨時牌。有一種藍色牌咧，就係電雞嗰啲牌咯，當地特產魚乾仔啊。可惜嚟得太晏，不過都啱㗎啦。太早嘅話咧，好凍㗎。而家呢個時間好，賣薑嘅、賣番茄2蚊半嘅喎。呢度係白香果5蚊1斤，蔬菜都係有好多嘅。茄瓜啊，呢種細嘅茄瓜係2蚊半。花，你想食豆腐花？好啊。你想食啊？唔食咯。啊，買到平嘢又開心啊！呢個係豆漿嚟㗎嚇，1蚊一杯啊。有豆味，係算係咁啦，個甜度可以。不過如果翻到廣州會再甜啲，接受到。好多賣臘樣嘅。上次我哋買咗嗰啲咧，臘豬手味道就一般啲啦，但係臘肉啊、臘腸都好長啊！係呢度最熱鬧嘅一個市場嚟嘅啦。過咗最熱鬧嘅時候咯，10點幾，差唔多11點。呢度咧就真係個天係好藍嘅，一來有因為天氣呢幾日天氣嘅原因啦，第二個咧就真藍嘅，因為冇工業嘅啲本地蔬菜又梗係好啦。不過其實好多咧都係外地運過嚟嘅啫。咁但係喺咁嘅環境食嘢咧，係即係就算你係喺條路度塞車咧，都唔覺得話好厭惡嗰種感覺咯。唔係話即係除非落雨天啊，天氣有變化。都係整根葱頭。哦，葱頭。就算我上次嚟咧，空氣都覺得係好好。頭6蚊1斤，11蚊。喺內地咧都係咁嘅情景嘅，喺小朋友未讀幼兒園，
咁啲阿爺阿嫲咧又要幫手湊嘅，我呢個阿媽湊嘅，帶小朋友啊，咁阿爸阿媽要開工啊嘛，咁點辦咧？就阿爺阿嫲幫手帶喎。通常咧，以前我哋廣州都係咁嘅，而家咧生育率下降啊，各種原因啦嚇，包括我表弟嗰個女咧，都係我姑姐帶嘅啫嚇。讀幼稚園啦，或者小學啦，咪喺小學度過佢嘅一整天咯。唔係啊，嗰啲魚乾啊，哦，係嘛？蒸啊，好香啊，聞到。客家肉丸店，可惜嚟得唔算太早啊，過咗最熱鬧嘅時候咯。但喺呢度咧，真係要小心先得。啲摩托車唔同電雞，摩托車好啲，有聲嘅；電雞咧就冇聲嘅。呢啲喺威後邊嘟一聲咁樣嚇你一嚇嘅，仲有砧板賣添。哦，佢係咁樣一塊木咁樣挖嘅。原來係咁，剩低有啲嘢做筷子咯。新鮮人參5蚊係一條咁樣嘅，新鮮人參都幾大條嘅。仲有腐竹好啊，黃村腐竹10蚊一包。呢啲點煮啊？煲粥。哦。後邊仲有勁啊！呢個係嗰啲煙絲啊，仲有特產店，嗰啲係咩啊？麻花，哦，蛋糕店，同埋仲有理髮店，好有趣啊！見到五指毛肚26蚊一斤。五指毛肚酥又係26蚊一斤，仲有羅漢果5蚊4個，不能咁樣比。大家記唔記得我曾經喺沙田新城市廣場見到有羅漢果賣？係真係有嘅。我而家都覺得係不可思議嘅，不可思議係有得賣同埋有價錢。大家仲記唔記得幾錢？好似係45蚊3粒啊！我冇記錯，總之個價錢好驚人嘅嚇，真係叫5蚊4粒。咁啊，我算香港嗰啲靚啲咧，其實我覺得唔係靚好多。當然啦，冇咁計嘅，呢度係河魚啊，可能係產地嗰度係香港啊。嗰就係老城區或者叫村嘅感覺咯。啊，啲摩托車喺身邊咧就經過啦，啊係都要撳一撳啦。下客嚟啊，做衫㗎啦，乾洗㗎啦，賣菜㗎啦，豬肝麥啊，係咪啊？3蚊半我見到，芥蘭2蚊半，應該行完啦。就係咁樣啦。後邊又繼續係村嗰啲地方咯，村屋咯。係一把4蚊。4蚊農家菜，有蟲㗎，蟲都冇嘅。講緊嗰啲菜嗰啲葉係有蟲咬嘅，大棚種就冇嘅。平時我哋食係大棚種嘅啫，呢啲咧就阿姨喺個田度種出嚟自己食嘅。呢啲咧就我哋先頭講大棚種嘅。大白菜基本都有蟲。不過咧呢啲咧就穩定啲咯，即係價錢合理啲。菜心啊，一定。菜心一定係棚種。揾嗰啲哇分碌嘅。係菜心比較容易有蟲，但係呢啲白菜都係好多蟲啊。腸仔。多少錢一斤啊？15塊。15塊。15蚊一斤啊。試下咯。好啊好。幾多？呢個要唔會嘅，呢個胡椒嘅。胡椒啊，都係一樣係嘛？都係一樣。係俾1斤嚟，就係咁樣。1斤有幾多啊？2樣。1斤夠啦。要2樣各一啲咁咪係咯。15蚊肉丸。係咪？哦，又有香菇，又有豬肉。佢聞下先啊，佢要。因為我試過之前買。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肉丸幾錢咧？加啲先，加落。再攞啲添啊！好，夠10蚊咯。好啊，10蚊嗰一袋，10蚊肉丸
肉腸都有，好靚啊！大粒個紫金肉丸喎，未見過。肉丸，哇！應該切開嚟食吧？佢自己整嘅。長係自己擺啲肉落去搞噶嘛。市場嗰只啊，即係唔係商場超市。係唔係嗱？依家裏邊搞緊喎，我見到。係咪？呢啲啊，買得過咯。係買得過，買得過。風乾添，仲要咁樣嚟整喎。啊！今次又買到得意嘅嘢啦。保鮮要運到好遠噶嘛。呢啲唔使啊，呢啲擺喺屋企門口賣嘅啫嘛。肉丸咧，一定要盡早食。係盡早食。如果唔係啊，佢唔同商場嗰啲。商場嗰啲啊擺好耐都，就算唔擺雪櫃，我諗都可以擺到好耐。即食咧，其實都好多土豬肉。有時又方便啊！有時方便啊！所以嗱喺呢度住咧，食到啲真材實料嘅嘢食啊，都有好多嚟自外地嘅同學啊朋友都話：你哋廣州啲嘢唔好食，我覺得奇怪。有乜理由？唔係話食在廣州咩？冇錯，佢係冇講錯。嗰啲肉咧係真係呢啲會更有肉味嘅。菜咧亦應該係會更有菜味嘅。尤其如果佢係自己種嗰種咧，果然熱鬧啊嚇！就算我哋咁晏嚟都好，哇！好似開墟咁，佢哋好中意開個摩托車入嚟啊，好嘈啊呢度。但呢個時候又覺得電雞好啊，電雞冇味啊嘛，又冇咁嘈，好矛盾。胡鬚雞10蚊7毫一斤啊，9蚊幾一斤啊！哇！啲雞唔貴，仲有大閘蟹添啊，18蚊2斤。文昌雞9蚊，胡鬚雞都有，魚仲要掟晒喺地下賣添。但係我哋廣東咧唔同外省啊，外省係更有趣啊！嗰啲魚咧一擺出嚟咧就會凍嘅結冰㗎啦，不過我哋呢度啲唔會嘅。就咁樣全部擺晒喺地下咯，哇！咁啊，你揀中邊條咪叫佢湯咯，有老細喺後邊，哇！仲走埋出嚟添，仲走埋出嚟添嘛隻雞，一齊嚟買餸啊！都有肉丸加工喎，好多一樣嘅喎。肉丸加工係室內市場啊，咁但係佢延伸到先頭，我哋行到盡頭嗰度都有啦。牛肉乾水幾靚喎，係啊，幾靚，可以。牛肉係點賣啊？你要邊一種啊？呢種45蚊。45，呢只咧？呢只50蚊。我呢一隻牛子係50蚊，都豬肉，牛肉啊，51蚊，38蚊斤啊，可以啊。呢邊熱鬧啲，睇睇。河源呢度咧，大多數都係客家人嚟嘅。咁我哋都聽到有好多人講客家話嘅賣餸嗰啲阿姨。咁啊你話溝唔溝通到咧？佢哋都起碼識聽我哋講嘅嘢。我咧就勉強啲咁多都聽得到佢哋講嘅嘢，但係咧客家人咧，佢哋啲普通話啊講得啊係比較標準嘅就唔似我哋廣府啊或者潮汕嗰啲咁，其實咧大多數佢哋講普通話咧都係聽唔明㗎嘛。咁但係客家人呢邊咧啲普通話就會準啲咯，就係室內市場。好大，真係好大，怪唔得人哋話呢度係最大嘅市場，河源最大市場，有道理。行咗幾鬼耐啊，諗住都差唔多買夠走啦，行下又有啲，行下又有啲。賣咩啊？呢個係賣啲魚乾、臘腸、臘肉。賣嗰啲咧，水庫魚乾、魚仔、下骨、魷魚絲，同埋臘腸。呢個係嗰啲醃鹹菜、水果，明碼實價幾好。同埋嗱，呢個已經開始有2蚊半啫，得來嘅，有啲陽光射入嚟，咁啊幾好。你想買田螺啊？哦，都好中意食一款食物啦，田螺煲啊！琴日我哋想食嘅啦，嗰個阿老闆娘又話冇貨，
有啲小遺憾。不過我琴晚都係啊，我哋想食碌鴨咧，覺得哎呀冇貨啊，因為嗰啲可能要整定啊或者賣散之類啦嚇。仲有二樓可能賣啲乾貨吧。咧佢哋客家人係好中意食呢啲醃菜嘅，醃製過嘅菜嘅。反為呢啲老城區仲反為啊，人氣高啲嘅。新嘅地方點都係爭啲。你睇下靚島，其實呢個城市啊真係幾靚。即係嗰種感覺係真係好似細個，嗰啲水係綠色嘅。即係如果咁講，我哋住嘅地方可能反而係新區嘅，即係呢一邊先就係老城區，希爾頓、日林。通常咧酒店就有推薦嘅，原來咧都係有呢個㗎嚇，永豐農莊。嗰度啊！哎呀，而家去啦不如。但係尋日入到去，黑媽媽邊夠膽去食啊？冇人啊，以為仲有呢個萬隆城網紅美食街，仲有呢一個博物館。呢個我哋唔去啦。呢個唔去啦。唔去啦，我哋去呢度我去咗。呢度去過啦。咁而家咧已經係過咗12點啦，12點半啦。我哋綜合考慮過，從化都唔去啦。嗰個咩恐龍博物館都唔去啦，下次先。因為呢啲成日嚟都你經過幾時嚟都得㗎嘛。因為趕住翻廣州。係啊。咁咧，或者下次帶個女嚟啊嘛。係啦，呢啲科普性多啲嘅。咁咧，我哋就咁諗住咧，就翻廣州路上去增城正果行下，食個正果小鎮行行佢，咁就翻廣州㗎啦。啊，仲有8分鐘就充完電，等一等先。120幾公里啊！係啊，個幾鐘嘅。個半鐘去到增城啊，正果小鎮。不過咧，都係翻廣州路上，翻屋企路上。係順路嘅呢個係。係嘛？我哋通常都係玩順路嘅啫。因為始終嗰條高速公路太煩咧，到深圳已經晏晝，食少少嘢，瞓醒覺，聽日又話走咧，咁無謂咁樣。先去啦。下次先，大把機會。即係計劃去深圳嘅大鵬半島嘅。下次啦，大鵬半島又係爬山嘅，大鵬半島嗰座山係800幾米海拔啦，比白雲山仲要高。尋日爬嗰兩步路燈塔嗰座山，已經係索晒氣。今朝起身腳痛啊一樣。係啦，其實點解唔去咧？就係太攰啦，琴日。真係啲城市人渣，藍天白雲。係呢度空氣啊，各種真係幾好個雲啊。佢唔係好多高樓大廈擋住晒佢全部咁咯。我哋離開咗呢個停車場，唔知點解啊？發生咩事？唔使錢喎停車。佢呢度停車真係有個免費，可能係就係市場嗰個俾5蚊咯嗰度。係啊，就係嗰度咯，其他都一切還好啦。係啊。所以呢度啲人咧，其實幸福感梗係啦，有車有樓。揸住架車周圍去食。係啊，真係有車有樓好容易實現嘅咋呢度。平啊！嗱，你冇乜平時想慳啲咪沃爾瑪啫，Walmart啦，係咪？係啊。沃爾瑪我哋都冇入去。我哋都冇入去啊！懶到琴日太攰啦，嗰度雖好玩，但真攰。唔係呢種係好玩嘅。有嗰啲寫字樓幾勁啊！商場咁樣，酒店多呢度，你發唔發現啊？好鬼多酒店，酒店多過市場。啱先同老婆講笑，即係始終都係旅遊城市啊！好鬼多酒店樓、接機樓，因為接機樓坐去廣州啊，白雲機場，仲要加整一條街。呢度都好多高樓大廈，中央公園。呢個呢邊係住宅嚟嘅，有左邊係大廈咁咯，寫字樓。呢個車管所啊。哦，係啊，車管所啊，河源公共公安局交警係。
即係嗰啲上牌嗰啲應該係佢方便佢上牌。呢度有咩嘢？咩慈善咩嘢？哇！福利彩票，哇！我發覺佢哋啲政府部門真係高大上。俾搞工業咧，就應該咧就有啲政策傾斜嘅，即係包括肯定啦。係啊，肯定國家會俾啲政策傾斜佢。如果唔係，使乜個城市咁靚啊？梗係啦。唉，你翻去睇下廣州嗰啲就係咁啊！傾咩斜啊？仲要係養噶嘛，仲要養人哋㗎。你以為啊傾斜食自己都唔單止啊，有錢啊，你仲要啊分出去㗎。啊，個三級財政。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靠財政撥款過嚟俾佢養佢又冇問題喎。佢呢啲即係你又慳住使撥款咯，所以感覺就佢嗰啲政府大樓都好高大上嘅。係啊，就好靚。係啊，包括成個城市嘅環境建設都唔同。但係點講咧？呢啲嘢真係，唉，就係環境好嗰時梗係好啦。係經濟環境好。經濟差嗰時，你稅收低嘅，你就真係就要食自己㗎啦。全部都係呢啲。其實你睇佢咧，好似停滿車，會唔會話哇好多人消費咧？冇，入邊就係唔知點解冇咩人消費。冇乜。呢個就係好奇怪嘅現象嚟。我終於見到星巴克啦！我哋住嗰邊都有，但係見到就第一間。星巴克係呢度。見到就第一間。喺我哋住嗰邊都有嘅。呢個最多人消費嘅地方係咩咧？市場。先頭市場啊，多人。市場。好熱鬧。係。不過其實呢度啲人都幾有錢。啲基建都整得幾靚，有錢啊頂啊！係啊，肯定有啲扶持落去。有扶持。所以咧喺呢啲地方最好就做公務員。係。真係。或者同政府部門打交道嗰啲工作。佢係差唔多呢條路咁上下嗰啲。係啊，琴日咪停咗部車喺度。係啊，嗰啲店啊，嗱你睇呢個沙縣小食都冇人嘅大佬。佢應該租金唔係好貴，咁但係你好悶喎做生意係咁。我當你零租金啊，你一日都冇個客嚟消費。悶㗎嘛。唉，咁你點搞咧？真係。所以真係消費真係弱啊。係。嗱，呢條路我係尋日行過嘅，係真係行過，真係冇咩人，即係成日覺得咧，佢路邊停滿車，哇！係咪好多人食飯啊？各種冇，因為嗰啲車咧就係佢自己啲人嘅開嘅啫。要 P 啊嘛，全部都係。係啊，即係可能係個老細啊，或者打工啊咁樣，所以呢度咧最容易實現嘅應該係有車有樓。係，至少有車先。係，有車好容易實現。樓唔樓啊，下回分解。所以你睇基本上都係以開車為主。跟住咧，大部分嘅做嘅就係家居配套同埋嗰啲裝修嘅生意。佢整得咁多，肯定就係有人裝修噶嘛。除此啊，酒店咯都有。酒店係另外旅遊業咯，就係旅遊業。旅遊業係一個比較大嘅產業。隨便都見到酒店，而且仲有好靚下添啲酒店。即係因為你萬綠湖啊，你冇工業冇辦法嘅。係。政府就會補貼20%，啲家具啊，全部家具配套。但係餐飲嘅，除咗我哋去嗰啲唔算話好多嘅餐飲，唔知點解感覺比肇慶仲少人消費啲。即係好似就算嗰啲餐廳都係遊客多啦。我哋今日飲茶都其實好多遊客嚟，因為嗰度就係酒店。又唔貴喎，啊！但係300零蚊算係咁啦。酒店啊，酒店升級嚟㗎。但係如果你係飲茶嘅，梗係貴。飲茶貴。飲茶都算貴啊！你睇尋日我哋2個餸嘅啫，其實叫咗咁你嗰啲麵16蚊都唔叫一個餸，都要8、9蚊啊！2個餸都190蚊啊消費。
其實都幾貴嘅消費，呢啲消費啊真係貴，廣州都未至於。都唔捨得啊，好多。梗唔捨得啦！即係如果唔係話我哋啊出嚟，旅遊啊咁你冇得講。你睇嗰啲餐飲業得唔得咧？你睇邊樣嘢咧？就係路上邊多唔多嗰啲配送嗰啲啊？哦，即係係啊，即係發嗰啲送餐餐哥哥啊，嗰啲啊咩美團啊咩嘢？你睇下廣州，切車咁轉啊！嗰啲咁啊送餐嘅、送外賣嘅，多到啊！但係呢度真係好少啊，送嗰啲你話喺度想話，我冇嘢撈啊，做個送外賣嘅都真係難啊！其實係一個死循環嚟嘅，啲人又唔消費，就係得返公務員經濟到最後就。即係你嗰啲有錢嘅唔捨得消費，咁你冇錢嘅你梗係唔消費啦，大佬係咪啊？咁咪變到死循環咯，啲錢流唔到出嚟咯。我都係咁嘅。係你就係除咗做生活必需品嘅，可能就有啲生意咯。你睇下尋日嗰啲咩賣下衫啊嗰啲，哇高大上嘅咖啡店啊，真係冇人。慘真係，如果你話嗰間鋪係要租嘅，真係蝕茄埋，水電都蝕埋咁搞法。你都冇人消費。即係本地人你自己要消費先得嘅。不過你起到咁多樓嘅，會將啲人嘅財富即係歸喺，即係會集中晒喺嗰啲樓嗰度嘅，即係俾房地產吸咗入去。捨得使錢。唔捨得使錢㗎啦，會變到即係你起樓起咁多嘅，一個人買一間，哇！我買10間。搏一搏啊嘛，單車變摩托啊嘛，誰不知變唔到。係啊，你點鬼知你而家賣唔出嘅啫？咁佢未變摩托之前，你都要慳啲使。慳咩使啊？你未來嗰啲錢都要放埋落去啊！咁咪就只能慳啲使咯。係啊，你如果仲供得到個月供，你仲好彩啲。如果你月供都供唔到嘅，你係破產。最慘中國係冇破產噶嘛。所以有時啊，房地產係一把雙刃劍啊！有好有唔好嘅啫，即係點解好似你香港啊或者廣州啲人捨得使錢嘅？其實喺廣州同香港啊，唔係個個買樓嘅，你唔好以為啊，真係啊！你估真係香港同廣州嗰啲個個買得到樓㗎？你一般都係買當地嘅啫嘛，買翻自己個城市㗎嘛。你估真係個個買得起樓㗎？冇你如果買唔起嘅，咁你咪有錢幾多錢咪使幾多咯，你可以。食其他嘢啊，去下旅行啊，即係有好多其他嘅消費咯。如果你假如供咗間屋咧，即係包括喺廣州睇，你供咗間屋嘅，你普通人啦講，咁你啊真係會唔捨得消費㗎。正式離開啊，河源啦。城市都幾靚，城市都幾靚，就係感覺就消費嘅人少啲啦。冇乜人嗰種感覺。原計劃去深圳唔去啦，反正我哋都成日去。係。下次再去。早幾日我先去過嚟。算啦。下次先嚇。翻廣州。係啦，增城先。係，增城都係廣州嚟㗎。增城都係廣州嚟㗎。你起碼就有條地鐵搭先啦，你唔好理，就係咁啦。廣州嘅地鐵到增城啊、從化咁㗎，由南往北貫通晒。廣州都未有河源咁靚啊，真係。係啊。廣州真係好舊嘅啫嘛，所以有時有啲嘢咧，即係廣州算係咁啊，啲錢用喺刀刃上，即係唔會話亂使錢啊，而且仲要照顧咁多兄弟、外省嘅朋友，真係嗰啲財政，廣州都好艱難。其實網上都好多人啊，戥廣州唔抵啊嘛，即係你賺到嘅錢都係俾人哋，自己嘅城市都唔係好靚咋。賺夠嘅，你唔好睇珠江新城，有幾多個珠江新城喺廣州？但係有時咧，啲錢你用喺刀刃上咯，譬如廣州起好多地鐵嘅，搞到而家咧，即係錢少咧，搞到我哋連嗰個地鐵優惠都冇埋，真係你又要照顧其他朋友、外省嘅朋友，廣州真係太難啦〜